好啦，今日就小弟啱啱就攞咗呢啲嘢食啦，生蠔、蝦，有 tempura，同埋有啲魚生啦，肥牛，因為唔係肥牛嗰隻係啲和牛啊，和牛都唔錯。咁而家呢度有個爐咧，就俾自己燒，係啦，自己有燒蠔同埋燒蝦啦。啊，睇下陳 Carry 點燒法啦，正唔正啊？我隻眼咁大嘅。好啦，跟住就要介紹下有咩食啦。好啦，而家6點鐘就開始呢個buffet放題啦。咁呢個除咗頭先個 lounge 有免費酒之後咧，原來呢度都有免費酒飲喎。呢度有殺雞添，頭先冇殺雞，一陣間試下先。除咗殺雞，仲有啤酒啦，各種嘅紅梅酒啦、威士忌，係啦。睇下先，呢度都唔錯，梅酒啦，有威士忌，紀州產嘅梅酒，咖啡茶就必定噶啦。咁呢個場咧，會場好大嘅，咁亦都有咧一個人嚟咧，有個海景位俾你坐添。好，而家帶大家行一個圈先啊！咁而家首先咧，師傅啱啱開始6點鐘就開始預備緊魚生嘅，咁拖羅啊、三文魚啊必須嘅必備嘅啦。咁就有甜蝦啦，啲甜蝦就比較細隻啲，不過都應該就唔錯嘅。呢個就係凍雞啦，凍嘅雞塊啦，同埋呢啲有啲係鄉土料理，係啊，鄉土料理同埋呢個就屬於咩啊？呢個鵝肝啊，鵝肝幾正呢個鵝肝都。呢度咧有啲蟹咧蟹腳啊，咁就唔係放題嘅，就啲客人預先訂定嘅，啲長腳蟹就係啦。咁呢度有啲燒麥嘅。咁我台面咧有個爐嘅，有個爐咧就可以燒蠔啊，燒蠔唔係燒蝦可以，哇叫呢個佢個都唔錯，可以自己 BBQ 燒蠔。咁嗰邊咧就係tempura啦，天婦羅啦。呢度天婦羅咧有魚，呢度有魚啦 ，chicken， 呢個 chicken 嚟嘅。跟住呢個就係 potato 啦，啲薯仔。跟住就蝦啦。呢邊咧就係和牛啊 ，steak 啊，和牛啊呢啲就係。啲和牛就睇個樣就比較老少少，不過放題就冇辦法㗎啦，啲質素又唔可以太要求高。咁呢度又係啲鄉土料理啦，呢比較熱葷啦，有豆腐啊、春卷啊、炸麵啊同埋啲熱葷嘢，有炸雞啊必食㗎啦。咁佢呢度咧後邊有廚房嚟嘅，啲廚師都係即叫同埋就即攞出嚟。呢度見到兩個日本人咧，就有個爐姐烤啊。咁呢度有個沙律吧嘅，就有沙律菜嘅，有唔同嘅沙律菜。芒果啦，同埋菠蘿啊。跟住呢個就呢度有個蒸蛋啊，同埋呢個杏仁豆腐啦。呢個蒸蛋都唔錯喎，係啊。同埋呢度甜品咧有唔同嘅蛋糕啦，紅豆糕、紅豆甜品啦、抹茶甜品啦，同埋呢個 apple jelly 啊，係啦。咁啊，差唔多行咗圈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嘢就款式都唔係太多嘅，不過都啲嘢都幾新鮮。仲有呢個位，呢個係壽司位，其他食唔飽你咧，壽司都食飽你啦。呢幾盤壽司都係啦，任食。拖羅壽司，三文魚啦，同埋呢個就係墨魚啦，蝦壽司啦，仲有呢個就係嗰個金魚壽司啦，係啦。咁啊地方十分之大嘅，寬敞好舒服啊。咁啊介紹完啦，咁而家到我小弟去攞嘢食啦。